點樣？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想試下我哋嘅牛肉丸？呢個牛肉丸呢，係我今日呢，我食咗5粒一個人，我唔係食得好多。即係我哋香港又係唔建議啦，係咪？香港寄唔到應該係咪？靚仔，佢應該唔係寄唔到，我驚佢要冷藏嘅，佢係要佢係要冷鏈嘅。靚仔，你個閪仔快啲連上嚟啦！凍嘅，如果你香港寄到集運去到嗰度，可能就我落咗3單，希望小圓姐姐冇介紹錯。冇啊，佢好好食嘅。我都佢好好食嘅，呢個核桃酥佢係好好食嘅，唔使講噶啦。試你隻西啊，你可以試下，但係呢2個號都違規。嚟，我幫我準備好啦。嗱，我原本呢我99蚊4包嘅4包嘅嗰個牛肉丸噶，4包99蚊都好抵啦，係咪？係。咁我今日呢，我俾多半包你試食，即係，但係佢有5包嘅，我攞咗1包，你攞5粒嚟試食好唔好？啊？乜嘢啊？啊？死啦！唔好意思啊！原來我搞錯咗啊！原來呢99蚊呢，佢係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。冇啦。我唔夠樣板啊！原來佢俾我哋嗰份係10包。哇！99蚊10包，99蚊10噶，我以為係5包先。啱先阿表妹提醒我咋，即係係9包，我要俾多1包佢試食。係，你哋可以食5粒嗰1包唔好食嘅退翻嚟，好唔好？冇12包啊，因為我呢份係好好食嘅，文姐。我呢個牛肉丸好好食嘅。唔含雞肉，唔含鴨肉咩？係唔含雞，唔含鴨，只係為咗打廣告。會唔會好酥噶？唔會，好好食嘅，好彈牙嘅。我都買唔到。嗱，咁樣啦，你幫我上咧，冇啊，舊年嗰隻冇啊，冇呢啲11包、12包啊，冇啊，對唔住，因為呢啲咧佢好好食嘅。佢好好食嘅，因為佢蒸佢先至會少嘅啫，你哋都知道。咁佢係打廣告嘅，佢10蚊包你都抵到你爛啦，你個發瘟啦，你走出去食有冇咁多啊？冇，係咪啊？你準備上車，準備上車，幾多份啊？佢話俾77份、78份。係，準備啦喎，1、2、3，上車。係，而且你今日買嘅仲會送14包呢個醬料俾大家。哦，你今日買，我仲送多送咗1大包嘅醬料俾你哋。不過呢，我個人認為呢個醬料呢就麻麻嘅，你哋食呢就食呢個，食就食呢個，佢好好食嘅呢個牛肉丸。我哋有牛筋丸同埋牛肉丸2隻俾大家揀嘅，即係如果你要混合都得，如果你話淨係要牛肉丸都得，淨係要牛筋丸都得。嗱，我哋係實心噶，唔係包心噶吓，我得78份噶咋，因為我呢度打廣告，你都知道1分錢1分貨，係咪？係，而且佢入邊係冇嗰啲骨噶，冇蛇身冇渣冇骨嘅，呢個就係純牛肉噶，就純牛肉，蛇身係好彈牙噶，唔似我。係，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呢，冇啊，冇之前12包嗰啲啊，冇之前12包嗰啲啊，漲咗價噶啦，冇啦，而且我呢一款呢，比之前嘅會更加好食，更加好食，你相信我啦，閪仔。剩翻77份，有人拍咗牛肉嘅含量有幾多？話俾佢知。佢全都係純牛肉嚟啊！佢係唔添加雞肉、鴨肉、其他肉噶。你翻去食唔同舊年嘅，你食下你就知啦。剩翻70幾份啊！有人拍咗4份啊！有人拍咗4份啊！阿梁仔你唔連上嚟噶，我沙聲噶啦，我再見同你夜視朋友啊，真閪仔嚟嘅。剩翻74份就係因為我哋而家天氣凍啊嘛，你成日要打邊爐嘅，你又放幾粒牛肉丸落去食就係好好食噶啦，而且你加幾粒菜滾嘅牛肉丸湯。冇12包嘅，屌鳩啊！個閪仔要12包啊！冇假鳩啊！屌鳩你！你聽我講，你等我嚟講。嗱，首先咧，我不斷咁樣連上嚟，啱啱先過咗個違規，跟住我講俾大家知，你哋話之前嘅係12包係咪1包200克？跟住12包係咪佢係只有4斤8兩？但係我哋呢個足足係5斤啊，比之前仲要抵啊！5斤啊，文姐，呢個比之前仲要抵啊！之前嗰個係4斤8兩，我哋而家呢個係足足係5斤啊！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之前係4斤8啊，而家係5斤啊，大佬啊！牛肉丸1包幾克啊？1包半斤嘅，1包係半斤嘅。你唔好睇話我哋有幾多包，你應該睇有幾多重量。係，我哋嘅重50克。嗱，又跌咗落去啦。唉，我正閪仔嚟嘅。你要睇下我個重量係250克吓，係250克，冇餡噶，冇餡嘅，好彈牙嘅牛肉啊，好彈牙，好鳩好食嘅牛肉，剩翻35份。半斤嘅話，佢大概1包就係11到15粒嘅，因為我哋係按斤按重量計嘅，所以你話收到有啲多1粒，有啲少1粒嘅，全部都係按照重量去計嘅。你買咗翻去你試食，你覺得好食嘅，你再連上嚟啦，阿朱茵。唔好食嘅，你食5粒之後退咗佢啦，朱茵。